女士們有冇諗過，明明食得唔多，但偏偏就見唔到減重嘅效果？其實女士減重咧並不是你想象中咁容易嘅喎，無論係心理還是生理嘅層面，都有住形形色色嘅劣勢去阻礙你減重嘅喎。今日我想探討下女士嘅 BMR 基礎代謝率。BMR stand for Basal Metabolic Rate。簡單嚟講就係你瞓覺、睇劇，甚至乎食緊零食嘅時候所消耗嘅卡路里。女性嘅基礎代謝率咧通常比男性低，咁樣意味住咧，即使女士好似雀仔咁樣食咁少嘢啊，都會變得胖胖的，因為女性嘅身體組成咧同男性唔同啊。肌肉量比較少，而且肌肉係燃燒卡路里嘅小幫手啊。換言之，女士可以攝取卡路里嘅上限咧，比男士低得多啊。以一個女性 OL 為例，身高165cm，體重55公斤，年齡介乎30至40歲，一星期運動1至3天，所得出嘅結果咧 ，BMR 大概係1100卡路里，每日所需要熱量咧為1500卡路里左右。如果平日冇運動，每日所需要熱量咧則會降低為1300卡路里。聽清楚啊，係1300卡路里咋。當你知道咗自己每日可以攝取嘅卡路里上限後，大家睇一睇以下嘅圖表。以大家樂為例，每一個餐未計飲品，大概嘅卡路里為800卡路里，其實已經佔據咗你哋成日嘅一半或者更多嘅 quota 啦。如果揀咗焗豬扒飯，簡單嘅一餐飯已經佔據咗你哋全日所需要嘅總卡路里攝取，所以可想而知，女士嘅 quota 真係好少嘅喎。然後再攞麥當勞為例，平均一個漢堡包大概500卡路里，就當你全日食2至3個，就已經係佢哋全日嘅 quota 啦。所以有啲學生同教練講：教練，我已經食好少啦，點解仲係未減磅嘅？咁你而家就知道，其實你食嘅卡路里早就爆燈啦。換言而之，女士要減重真係吃力好多。所以當你哋出街食嘢嘅時候，點餐嘅時候一定要精明同埋動腦筋，而唔係中意食咩就食咩。萬一真係口痕，食多咗高熱量嘅食物或者糖分過高嘅，例如甜品，你就需要額外嘅帶氧運動嚟控制體重。如果你都有減重嘅經歷，不妨喺留言分享下。